跟住我記得我係1個禮拜到，我皮膚已經好咗好多，係啦咁咯，即係有光亮嘅效果咁樣樣咯。咁所以咧，我就開始覺得喂唔係喎，真係好好喎，Jessie咁樣咯。咁我覺得咧，佢呢套產品直情係讓我哋美容院咧改變咗營商環境。即係我哋其實疫情之後咧，其實美容院好難做嘅。因為好多人咧已經慣咗喺屋企都唔出去做 facial 啦，或者係自己就窮咗啊，或者係移民咗啊，諸如此類啦。咁所以咧，我哋美容嘅生意變咗難做啊。咁但係咧，因為舊年5月嘅時間咧，認識咗呢套產品之後咧，以前嘅我咧好驕傲嘅，從來唔會將咧即係呢啲直銷嘅產品擺落去美容院，覺得呢個系統同呢個系統拼唔埋，唔知點做，咁所以我就直情唔諗。咁但係咧認識咗佢之後咧，我就換個諗法，我就覺得。其實個產品好好，我都係想客人好啫。咁我做完高能量儀器機係的確要有一啲好有營養嘅產品補充佢嘅水分，咁就相得益彰。咁我點樣將呢套產品介紹俾我所有客人呢？咁所以我就換咗個營商模式咧，就叫佢哋入會啊，叫佢哋買貨啊。咁我發覺咁樣換咗之後咧，有幾個好處。個好處就係嗰啲客人用咗產品好好咧，佢又介紹朋友再翻嚟買喎。咁介紹朋友嚟買嗰時咧，咁我公司又多咗個客人。第二咧，我就同我啲客人嘅關係就升咗咧。本來就係客人，而家就係變咗 partner 啦，係咪即係做嘢嘅 partner 啦？以前佢唔會幫我跑客嘅，即係佢自己做咗好耐，自己靚好靚，咪自己好靚咯。佢唔會介紹朋友嚟噶嘛。但係因為而家佢用咗呢套產品咧，佢都要跑佢條數嘛。咁佢咧又會介紹啲人嚟，因為佢唔識，即係佢唔會有好似我咁專業解釋到嗰個產品咁詳細。咁所以佢帶啲朋友嚟我去解釋產品。咁所以咧順便又做埋美容事業，又做埋呢個產品。咁但係咧確實咧，而家已經過咗1年嘅時間啦，我用咗呢個產品。佢帶俾我嘅生意收益好好之餘咧，其實佢穩定咗我咧所有嘅客人喺屋企用嘅產品，令到我嘅療程嘅效果倍大化，即係咁樣咯。因為你屋企套產品唔夠靚咧，你用好靚嘅儀器機咧，佢食唔到嗰種營養，可能佢要你行快啲嗰個 metabolism 咁樣，但係咧你翻去冇烹翻啲營養落去咧，咁你打完好靚嘅儀器機，佢都係發揮唔到個效果。咁所以成件事咧就係我發覺美容療程又好，產品又好，大家都係咁重要咯。但係説實話咧，護膚品係重要過療程。講真嘅，因為護膚品你1日要搽2次，早晚1個星期你搽咗佢14次。咁但係咧，如果客人咧可能係1個星期嚟見我1次嘅啫，咁你諗下1次同14次嘅比較，咁梗係佢會好啲啦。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呢一套產品咧，我夠膽講咧係全世界最好嘅產品。因為咧，我真係全世界睇勻咁嚟揀佢嘅，咁佢係全世界最好嘅產品咯。咁我覺得每一個有智慧嘅女性屋企都一定要有呢套產品，咁就係最聰明㗎啦，咁樣咯，係啊。咁我唔知道頭先阿 Jessie 有同你講嗰啲咩咁樣啦。咁因為我覺得喂佢都真係好 OK 嘅，咁所以就唔使行嚟行去咁辛苦咯。係啊，我想問佢哋有冇試手啊？不如試下手啊！